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 啊，好耐冇出鏡啦。咁啊，啱啱有個客問我喺呢個北部都會區想揾間 house，又唔要村屋，因為驚有啲保安問題。想大型屋苑有會所有泳池，有咩好揀呢？其實好少盤嘅。今日就帶大家睇一間2000幾尺咁新淨嘅 house，嚟啦！首先一到嚟咧，左手邊咧係會有個 terrace 位嘅，咁可以直入廚房啦。咁我哋之後先睇 ，come on，佢呢度咧就有個 sidewalk 嘅，咁我哋咧過咗嚟呢邊先。咁呢度有一個好大嘅花園啦，咁你可以自己再做個泳池啊。或者可能喺度裝個籃球架，喺度打籃球啊，喺度練射籃球都冇問題，因為夠晒大嘅。或者可能想做個花圃啊，種下樹啊，亦都完全可以夠晒大嘅。咁咧，我哋再入嚟望一望，佢一入嚟咧係一個廳加廚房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一睇個廚房啦。咁喺廚房嘅隔離咧，仲有一個guest toilet 嘅位嘅呢度，有個客廁啦。好，咁向下咧就會係有個工人房同埋停車場。咁我哋唔好睇住啦。咁其實呢度仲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嘅，佢呢個廳嘅中間位咧係有個特別高嘅樓梯，你可以裝個好大嘅吊燈嚇，咁都完全。唔會話覺得壓力。OK， 好，跟住再嚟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哦。上到嚟咧會有2間套廁嘅客房嘅。咁而家呢個係第一間啦。咁佢就有一個露台位，後邊咧就係啲樹景嚟嘅，咁啊好安靜啊，即係唔會有人咁樣行過㗎。好，咁可以望埋個洗手間。好，咁另外一間房咧，都當然夠晒大啦，你擺 king bed 都冇問題啊，兩邊一定望到床啦。咁另外佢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你望一望呢個位，佢一個咧好大嘅露台位，係啦。咁其實你話要揾一啲一樓有個咁大嘅露台位嘅 house 咧嘅設計咧都好少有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望埋個洗手間啦。OK， 好，最後我哋上到嚟主人房啦。咁佢喺個露台位咧，望出嚟你就會望到後邊咧係一個叫全山景啦，咁就非常之靚嘅。咁啊，私隱度亦都極高啦，唔會話望到其他人，左右其他會話望到聽望到人咁㗎啦。好，再嚟睇間主人房，係咪好大咧 ？OK， 入到嚟，佢個 master bath 咧，我都好欣賞嘅，佢有呢個企缸啦，同埋浴缸嘅設計嘅。